啦，主播先，系啊，我哋大概仲有一分鐘開始。你今日想講咩話題啊？今日咧個話題就已經俾阿何亨嗰邊同埋阿 Cindy 定咗啊。上個禮拜佢哋咧就應承咗全部人繼續講關於呢個音樂同埋身體健康啊。O、okay, K，好，咁我陣間就繼續向住呢、這個呢、啊、個話題去咯。但係換咗人喎，而家咁所以變咗，啊、你又唔係上個禮拜係啦。 唔緊要，我我我我就住你講啦。係就住我講啊，係，我音樂，我我哋呢啲個個人都好熱愛音樂嘅啫，邊係咪先？係咪啊？係咪啊？係啊！好啊，好啊，好。咁我一家就大家誒，OK OK。因為我哋今日啱好有同事請請假，所以互相換換換更做，係啊。係啊。好，好住意大概一分鐘之後開始啦，嚇，好唔好收線啊。OK，好。 V.I.P. 门店或致电六五零二七三一一七九。阿强，龙卷风嚟啦 h u s s o n 万象牌抽油烟机，龙卷风大吸力，上涡轮超静音马达，价格实惠，无论你系自用、出租、买卖房屋 h u s s o n 万象牌抽油烟机都能够满足你。致电六二八二八二零一七二六二八二八二零一七二。28 28 2, 2, 28 28 2, 植牙技术新突破，卓越牙科斥资引进，优美牙科机械人 3D 导航系统，提供精准牙齿及颚骨嘅重要资讯，协助牙医制定完美嘅直牙。 计划新科技减少植牙手术嘅创伤疼痛，确保植牙嘅准确性，做到一次植牙永久终生。郑般劳卓越牙科植牙增值不加价，单只植牙只收一千九百九十九，有条件限制，七天营业，预约沈维顺牙医免费检查。六五零五八九八六五八五八九八六五八。 我哋嘅上一啲二十三天嘅時間呢，係每個星期五嘅周末食碗面。咁當然呢，我哋今日都請到嘉賓主持啦，就係、是、趙博士嘅。咁趙博士呢，大家相信都對佢好熟悉噶啦，研究非常之多呢關於我哋人體健康嘅項目嘅。早上，趙博士亦都係一個資深嘅啊，哇！好似趙博士，好似有好多項目你都係有有關嘅，係嘛，趙博士？啊嗱，亦同健康啊，絕對係啦。咁啊，但係咧、嗯，就就初初同扮靚有關啦。 咁啊，咁扮靚咧，因為我繼續做研究，特別啊，之前咧由 Cindy 開始已經講起，我喺呢一個地有間學校叫 H 頭啦，咁啲 H 頭學校咧就啊，就就做緊啲 AI 嘢，AI 嘢啊嘛，咁成日都講啲數據咁啊，哈佛啊嘛，係你講啊，我哋儘量唔講佢啊，咁變咗咧，變咗咧就啊，就有咁佢咧就做啲 AI 研究啦。咁點樣知而家咧個個就聽到个呢個 ChatGPT 咧？ 就即係熱熱氣、嗯、熱，即係好熱門啦。咁啊，然咗，咁<的>啊話<錯>唉，點解點解點解之前唔係咁睇？你知唔知道好多嘢咧？你你求其睇佢咧，你就唔清楚。譬如有啲人咧由香港移民咗過嚟美國啦，或者加拿大啦，就發覺啲手指開始爆拆、嗯、啊！咁咁跟住咧，你知唔知連呢樣嘢都可以用 AI 睇嘅？因為係啊，係、嗯、啊，我講我講好簡單嘅嘢啦。嗱，你諗下一個人住喺香港嘅天氣係咪唔同啊？ 唔同加州，亦都唔同啊啊加拿大啊咁樣，咁啊變咗變咗你你爆倉唔出奇嘅喎，因為你本身你用開嗰啲產品，你諗住係用開啲產品由香港搬過嚟繼續用啦，點不知嗰啲啲產品係唔啱喺呢度用嘅，嗯，係啊，你諗下人嘅一個女人嘅皮膚喺加拿大，又點可以用同一個產品喺香港啊？ 係咪？即係即係呢個呢、这個係你你諗起啦，就係咁啦。咁你我俾一個好嘅例子，就用 A.I. 就睇到啦。你有冇知道英文咧叫做 pot hole 啊？即係嗰啲啲地下個窿喺度入啊，嗯、無端端時揸揸下，有時架車咪整咗落去，跟住就唔知揾邊個算賬，因為架車而家個 laying 又又又錯咗啦。跟住然之後個車又整親咗啦。特別如果你架車咧，即係你啱啱好所有啲。 啊！所有啲錢緊啊，用用用運用運作係好地地啱啱好啊！點解知嚟個咁嘅嘢咧？個車係彎咗，係咪或者跌自己踩咗落去嘅？咁你揾邊個算賬咧？咁做做業主咧，好多時就話我點慳錢就係唔整佢啦，係唔整佢人哋跌咗落去就俾人告噶咯。所以就、這、呢個呢、這個、那個 pot hole 嘅問題咧，同點解同呢個護膚品同埋皮膚同手指爆擦一樣咧？因為其實你知唔知加州？ 嘅 pot hole 同埋德州嘅 pot hole 咧，同埋同埋譬如譬如加拿大啲 pot hole 咧，係用同一個物料嚟填窿嘅。嗯。但係加州咧同同埋 say 紐約咧，佢落雪嘅程度已經唔同啦，佢落嘅鹽分又唔同啦，係咪<是>？咁變咗你有乜理由落同一樣嘢咧？咁呢個原來喺啲 AI 嗰度睇到咧，就係、是、話。 我哋原來一路都用緊，咁究竟而家今時今日喺成個美國有幾多 porthole 咧？年年都有五十五個 million 嘅 porthole，年年都有喎。嗯嗯。咁啊，搞到咧，即係有啲浮咧有錢，同埋有啲浮冇錢咧，個分別就大啦。因為連 Martha Vineyard 嗰度咧，佢佢哋咧啲 porthole 咧都搞唔掂，而家越嚟越犀利啊！咁、嗯、你話點解？點解會點解搞成咁嘅咧？點解點解唔點解唔度度用啲唔同嘅嘢？因為以前冇 A.I. 咯。 以前就係大家就諗住，哎求其咁，有啲嘢就忽略咗就忽略咗。但係 AI 就俾你提到一樣嘢。咁 AI 究竟上個禮拜咧，因為何亨就講咗話繼續講啊嘛。咁有啲聽眾又繼續話好,好,好,好，好繼續講啊。咁但係佢哋今個禮拜唔喺度喎。咁所以你諗下嗱，呢、這個咧好，好在仲係我喺度咁提翻大家。如果唔係佢就嬲噶咯咁就。咁我哋佢就想講點解音樂咧可以醫到身體，醫到身體。但係<的>但係點解我哋？ 平時聽音樂咧，唔可以咁聽音樂，就依生睇咧。這個、呢個咧就 A.I. 嗰度又睇到呢樣嘢啦，就係、是就是、因為你啲細胞啊，係淨係聽你講嘢嘅。你諗下，你聽你啲細胞係咪聽你講？諗下你諗下幾大件事？如果啲細胞係聽人哋講嘢？ 咁人哋話坐低，跟住咧你你又坐低喎。人哋話企喺度，你企喺度，去廁所你即刻去廁所。咁你話大唔大件事咧？係咪？你諗下你嘅手指公，你而家諗下，我想喐我手指公，你唔使諗嘅，就自然會喐嘅咯。快過我講啊，喐手指公。快過你諗，就係、是、你一你一你淨係做做諗喺個頭裏邊，你知然會喐嘅啦，係咪？咁啊諗下，如果人哋話喐你嘅手指公，或者伸你嘅手向前邊，萬一前邊係人哋人哋。 人哋個身體嗰度，你伸咗落人哋度，咁、嗯、你話唔關我事，係對方對方諗到叫到我咁樣做，摸落你度咁樣，咁、嗯嗯、你話幾大件事？所以我哋嘅人咧，佢身體細胞啊，同埋所有喐動咧，係聽我哋講噶嘛，係係咪好 make sense 啦？係咪、这個 logic 你明啦？係咪咁所以你唱歌，你聽人哋唱，買張買隻碟翻嚟，即係以前就買隻碟啊，而家 download 落嚟佢佢係佢唔會有嗰種反應噶。 係咪好明白？係咪、嗯、明白呢樣嘢？即係佢淨係以你淨係以個腦耳仔或者腦腦腦收到嗰個信息，但係唔代表你個身身體嘅細胞係會跟住有呢個反應係嘛？嗱，啲師係啦，嗱，你思下，你以前誒讀中學啊、小學啊，啲人教你一啲嘢啦，你未必即刻上、嗯、上上,上到去㗎，未必真係嗱、啊、全部啱晒㗎。 啱晒，啱啱啱九成都係攞 A 噶嘛？你攞 A 又唔代表你啱晒全部十十,十樣十樣裏邊啱晒十樣嘅，啱九樣都係有個 A 噶嘛？可以咁噶嘛？咁<的>所以變咗，<錯>所以變咗其實咧，人哋叫你學嘅嘢咧，未必真係會上到去。同埋有啲嘢你學唔到嘅，譬如譬如唔啱你學嘅，咁啊你你會睇到有分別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叫自己做一樣嘢，嗯、譬如我而家想坐喺度去廁所，咁啊真係會去到廁所。我點解咧？因為佢聽你講噶嘛，佢聽你講咁，所以咧。嗯 如果喺若用唱歌嗰樣嘢咧，想令到身體聽你講咧，第一係要用你自己把車聲去唱俾自己聽嘅，好重要嘅。嗯、就係我哋揾到呢樣嘢，咁啲人就話：，佢話咁咁得意，咁我就話你自己睇翻嚟，用翻呢個角度再睇翻其他嘢，啲細胞係咪應該聽你講？咁就啱啦。咁但係會唔會有機會聽下側邊啲人有冇影響？有有噶。你同人哋嗌交，如果係親人嗌交啊。 硬係痛啲嘅嚇，你較關心，佢、嗯、關心對方，佢關心你，咁佢又鬧鬼咗你，跟住之後咁咪 hurt 到咯，係咪？係咪拍緊拖咁樣 hurt 到，拍緊拖誒，即係你好關心另一半一吵，<吧>一嘈交咧就會傷，即係大家個心硬揞住最辛苦啊！即係同其他人嗌嗌嗌交會咁痛嗰啲係咪？係咪咁嘅意思啊？講啊，朱博士。係啊係啊，就就是、係你你你根本就唔唔唔 care 佢嘅，咁你咪你咪可以誒有嗌拗叫都唔係咁大問題咯，係咪啊？ 係嘛？咁啊，咁、嗯、啊變咗，變咗呢、這個，呢、這個，呢、這個就係、是、呢、這個就係一個一個嗰啲 logic 講翻俾大家聽，有件咁嘅事係咪？嗯哼<吧>、嗯。好咁嗱，轉個咁呢樣嘢我哋稍為去去廣告先，再可能繼續等你同大家深入探探到咧你有關嘅研究項目啦，即係關於點樣用音樂咧令到即係、就是、令個細胞活躍起身，更加可以係會令到啊、呃、我哋會。 啊，更加年輕嘅話嘛，即係要唱多啲歌嘅話，趙博士。啊，一陣翻嚟講啦，等我翻咗廣告先啦，係嘛？好，係嘛<吧>？係，趙博士非常之好啊，就咁 keep 住咯，係啦，跟住就誒<吧>、呃，我哋下一次翻嚟用嘅就係十分鐘到。跟住就係四十一分完晒。好<吧> OK，好啊，好。OK，好時請啊，唔好唔 <OK, S 2> 好收線啦。哦，AM 一四零零，星島中文電台粵語台。

太原海天酒家为回馈广大顾客，凡一至五为顾茶市及晚市，或预订全年结婚生日宴会。

三天奢华之旅，包往返机票、包餐、包南极上岸参观、包邮轮 WiFi、Fi, 包酒水畅饮，每人仅一万三千九百九十九起，一分难得去一趟南极观光。三月三十一号前报名，免费升级五楼豪华阳台房，赠送价值每人一千蚊美金。先到先得，详情请咨询六二六六六六六九九九六二六六六六六九九九。响宇传城。 登界食品公司发个名师助理，欧式糕点，港台风味，面包全日出炉，确保新鲜。玩区十二间连锁公司，七日营业，登界让你食出健康，食出品味。周末食碗面，个个都顶面。 今日係第四個週末食週末食碗面嘅呢個環節啦。咁啊，繼續咧，同志博士傾傾咧，即係關於我哋養生之道啦。咁啊，啱啱講到咧音樂咧，即係今個星期第二第二周講呢個關於音樂養生啦。啱啱做博士講到咧，喂，如果唱歌俾自己聽，其實對於自己嘅細胞係好好喎。做博士有冇嘅研究，不如同大家深入咁探討一下咧？係啦，咁啊，唱歌俾自己聽啊嘛，最得意就係嗱，首先你哋而家信咗就係話個細胞係聽你講嘢嘅，可能聽下你好心愛嘅人聽佢講，聽下佢講嘢，但係。 最重要點解可以整即係整親自己之後，或者一段感情唔 work 咧，你都可以跌咗喺邊度企翻起身咧？就係、是、好在佢唔係全部聽晒對方講嘢，因為而家對方唔要你啦，你諗下，可能係咁樣喎、哦，咁啊變咗咧，咁啊變咗你可能會聽聽一啲啲歌啊，或者咩可能可以幫你去去叫做誒、呃、一啲情歌啊，可以擺咗嗰個感情落去一件嘢度，然後而家而家即係當火燒咗佢。 咁又就翻出嚟嘅，啲 p call，即係嗰種咁嘅感覺，點解會 work 咧？點解 work？有啲人又走唔翻出嚟咧，可能好 depressed 咧，就因為啲細胞同埋咩影響。咁你諗下，點可以再影響佢深啲咧？原來係發覺佢既然聽得你把聲講嘢咧，你記得唱歌嘅時候就千祈第一唔好攞嚟比賽啊，因為唔係唔係鬥邊個唱得好聽㗎，啲細胞唔理啲咁嘅嘢㗎。第二咧。 第二咧就係，所以你唱得唔好聽都唔緊要噶。咁啊，第二就千祈冇個雜音喺後邊。雜音即係點樣咧？就係譬如咧啊，開咗啲音樂嚟跟住人哋唱啊，彈緊琴啊，然後跟住佢唱，因為你你變咗係匿埋咗喺啲音樂後邊啊。嗱，係咪啊？你你其實意思要要清唱係嘛？冇錯，要清唱啊！清唱啊！清唱喎，咁咁變咗清唱啦。嗱，如果你清唱咧。 啊！上個禮拜好得意，因為因為搞到我都唱埋啲嘢出嚟啦。咁但係咧，其實你清唱咧，清唱咧嗰、那個嗰、那個嗰、那個容易咧，就係、是、你真係要好熟嗰首歌，係咪？咁然後你咧就就咁，但係你仲有熟咩咧？除咗首歌，就係佢裏邊講緊嘅嘅文字。然後咧，你希望咁帶到自己去個程度咧，就係唔係淨係熟嗰首歌？唔係，既然唔係表演啊嘛，咁然後咧，你就要唱到有感情喺裏邊，有感覺喺裏邊。 系咪啊？咁所以變咗嗱，咁如果好似我，我係 A B C 啦。如果我揀一首歌係英文啦，咁話咁易啫，係咪？即係即係變咗係咁啫嘛。咁但係如果我揀首廣東話歌啦，仲要舊式啲嘅咧，可能我會同到我啲 DNA，我個阿爸阿媽或者甚至我阿爺嗰啲 DNA 咧，喺我身體裏邊咧，影響到佢嘅。嗯。嗱，但係呢啲就係啲嘅 theory 嚟嘅啫，唔知點解，但係個有反應啊。

佢佢飄到嗰啲廣東話嗰、那個嗰、那個味道啊！你你明唔明我講咩就係你食點心同食漢堡包係有有分別噶嘛？係咪？如果嗰啲唔係廣東菜，但係譬如歪少少嘅，譬如係上海啊，或者甚至係馬拉啊，係嘛？ 係咪泰國啊？咁你你可以食下噶，但係你如果日日叫你食，但係你平時食開廣東餸咧，係咪有有啲問題啊？係咪好似唔好唔好啱唔好啱啱口味咁有少少唔同嗰啲乜嘢？咁而家變咗就係話，如果我哋忽略咗我哋本身我哋啲祖先啊，我哋我哋上幾代啊聽開嗰啲嗰啲平時食慣嗰啲用開慣嘅嘢咧，會唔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如果我哋日日食緊呢啲，譬如我哋佢哋唔食開嘅嘢，會唔會有影響啊？ 又有數據 show 到就係話有影響嘅，有影響嘅，哦，竟然有影響，竟然有影響，仲要加咗個 stress level 就係有壓力添，唔係淨係普通影響喎，有壓力多咗壓力㗎，因為成個身體系統。 嗰啲 DNA 你由嗰度嚟噶嘛？大家已經知道咩係 DNA 啦，係咪？大家亦都知過中過新冠肺炎病毒，即係啲睇唔到嘅嘢，冇啲末事中咗之後就好好辛苦好多問題啦，咁啊多嘢咁啊搞到全世界都冧咗落嚟添。咁、嗯、你知唔知道咧？最奇怪最新嘅新聞，關於之前嗰、那個嗰啲啲雀嘅病啊吓 h 五 N 一係咪嗰啲雀嘅？係禽係啦，禽、嗯嗯、流感啦。點不、嗯嗯、知喺啲海獅嗰度咧？佢喺佢隔離咧。 佢跳咗落去度啊！而家有成六百幾隻海獅喺秘腦附近，全部全部一次過死晒。嗯，咁啊跳咗落去，即系話唔單止呢啲嘢咧，有陣時影響一種一個品種咧，佢可以喺第二個 m a m m a l species、第二個 species 裏邊咧跳落去裏邊嘅。咁所以你話音翻返去音樂啦，就話音樂有乜理由唔會影響？仲有就係、是、你諗下嗱。 入入佛教啦，咁啊南無南無咁樣咁樣，嗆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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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樣之後篤篤篤咁樣，咁你咪聽到聽到跟住之後咧，你話咁咁嗰啲有冇影響？嗰啲有啊，嗰啲梗係有啦、啊。不過如果你可以放低晒你所有嘢，咁嗰種影響先影響到你啦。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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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現代翻少少，我想現代翻少少，影響我係影響得我唔同嘅。譬如香港人啊，你嗰種壓力。 日常壓力同你喺 Okinawa、ok、嗰種日常，因為嗰啲人係活好耐㗎嘛，佢好健康㗎嘛，係咪咁？你睇到佢好健康，但係你睇下咩環境先得㗎。嗰種環境健康係唔同你。你試下用翻嗰套套落香港嗰度，或者甚至加州呢邊去用落去裏邊，日日翻工有乜嘢唔啱用嘅？所以你要你要揾一啲嘢咧，係可以好似音樂咁樣，佢係可以日常生活而你咁樣做法咧，你對首歌熟啦，跟住然之後你睇下你自己。 系咪熟到咧？可唔可以由頭先我話個 tears in heaven 即刻轉做眼淚為你流，跟住由眼淚為你流，忽然之間即刻啊誒轉做啊啊啊情意兩心堅，當係咁啊，咁啊就咁啊，咁樣即刻轉轉完又轉，好似轉台咁樣啊！你咁樣練法咧，嗯、又冇音樂喺後邊咧，你梗係要好熟噶啦～ 咁同埋如果你唱俾自己聽，你冇你唔開住花灑啊，唔開住嗰啲嘢，呢就一定有感覺噶啦。咁然後咧，好啦，我哋知道由個腦可以影響手指公啊，影響其他嘢，不嬲都係個腦嗰度影響啦。但你有冇聽過啊？你個腦話俾你聽，算把啦，嗰段感情唔要得噶。但你個心就話唔得，我一定要冇，論如何點，我都要繼續落去。咁呢啲又咩嚟噶啦？呢啲又咩嚟噶？嚇、嗯？啊 都想問翻阿阿謝博士，依樣嘢其實好多人都會發生嘅喎。嗯，係啊，就係、是、因為因為細胞同細胞個溝通係好多嘢都發生緊。你可能食緊個粒丸落去時候話嗱，我食啲嘅維他命 D，食啲衫買好咗啦，食咗啦。營養師就話食一粒，點不知咧？你嘅身體裏邊咧，原來有隻細胞啊攞晒佢，咁啊到到咧需要去嗰個地方嗰度咧，佢又攞唔到喎。 你又唔知喎、啊，因為你就算而家人類有 AI 啦，佢都啲細胞唔會同你講嘢噶嘛。咁但係你會留意到有啲人咧，佢同佢自己嘅身體 connection 好啲嘅時候咧，佢個腦同佢心諗嘅嘢一樣嘅。但係有啲人佢唔係咁 connect 得咁好咧，佢個腦諗一樣嘢，佢心諗第二樣嘢。而佢喺個情況裏邊先可以發現到，原來自己已經踩落去太深啦，係咪？係啊。 係啦，就係嗰個 mind-body connection，唔係淨係個 mind-body，個 mind 同個,個 heart。咁所以有有好多歌，有啲就好叻嘅人，佢哋真係走去作咗啲歌出嚟咧，好多人聽嘅。但係你知唔知佢哋最得意？而家我其中一個研究都見到佢哋咧，就係佢哋已經彈唔到，出名人士嚟嘅彈唔到，作唔到歌。咁佢哋入去裏邊咧，去去練同埋留意到啲啲細胞會咁咧，就係、是、靠用呢個清唱方法咧。

系同大家讲讲啲有趣嘅研究号啦，多谢你。好，唔使。而家买房好烦恼，卖房又要点样先卖到个好价钱？唔使担心，本智哥邱海燕小姐。诶、hey,，谢博士，唔该晒你啊。唔使啊，你唔该晒，唔该晒。系啊，啲人咧<的>就话我，我觉得你中意啊，你中意今日讲个 topic 啊？好有意思，系咪啊？你自己有冇试过啲咁嘅嘢？诶、欸，个个脑同个心，即系个有有失恋嘅时候咯，系咪啊？ 哇！好明顯嘅呢個呢個好明顯，係咪好明顯係咪？係咪？我跟住話話唔得，咁咁你最後你自己點樣點樣點樣誒點樣啊 line 翻自己咧？咪要慢慢誒時間咯？係咪啊？時間真係。有人有啲人有啲人執着啲嘅，有啲人<的>好似我呢啲執着啲嘅，咪時間咯。有啲人好好快有啲人就話揾下一個咪好快冇事咯。唔係冇事嘅喎，嗱 <laughs>、啊、你唔係真係呢<的>個好得意喎。你有冇時間講先係咪？是 啊唔係，係誒有機會再講啊！我我今日要你一定趕住要去做嘢，是是所以我係啊！你都要你要做嘢。不過我我醒翻你一句俾你聽就係、是、就係、是、你你覺得你係搞得掂嘅咧，揾咗第二個。但係你有冇留意到有啲人揾咗第二個，佢只不過代替品，因為佢其實佢搞唔掂嘅，搞唔掂係咪係咪好問喎<我>？呢啲咁嘅嘢咧，而家、嗯嗯、用 A I 竟然可以度到晒啲嘢出嚟。 嗯，系啊，有几多 percent 你搞唔掂系咪？你你譬如你你同埋你愿意接受，譬如你你你四十 percent 搞唔掂啦，定话你 ten percent 搞唔掂啦？几多部分搞唔掂系其实真系叫搞唔掂啦。嗯，系咪？好啊，下次再倾。唔该，张先生。唔使。下个星期见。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呢啲就系我哋可以用数据同埋喺情况里边去睇到。 原來真係真係係有好多嘢咧，係啊，唔係可以怎拎得起，而怎放得低。因為講咗話做咗啫，做埋俾你睇啦。但係其實你係咪真係個身體裏邊啲細胞全部 align 晒？係咪真係咧？啊，全部同一字，當當唔係嘅時候，如果你唔知道，你你你繼續當係係嘅時候，你當係就得噶啦。其實唔得噶，因為你當係係得咧，咁遲、嗯、早咧。 就會崩潰啊、爛啊、啊、呃、有有咗種啊、呃、無形嘅壓力啦，因為硬係唔純啊，好似我頭先話食物咁簡咁簡單啫嘛，你食開嗰樣嘢，啲啊幾代之前食開嗰樣嘢，你而家冇得食，你日日誒、呃、間中有得食，或者完全係好少有得食，跟住咧誒咁而家咧硬係有啲唔妥嘅，咁如果食翻嗰啲嘢之後拉翻拉翻正常會點咧？爭好遠喎！ 爭好遠咯，咁所以呢啲呢啲就係講食物嗰個影響對個身體。點解 chanting 啊，同埋淨淨係譬如譬如冥想啊呢啲咧，去唔到咁咁深入咁到啊？因為嗰啲要原來真係要擺低晒好多樣嘢，先至開始有一樣嘢嚇，先、啊、可以所以可以 increase positive mood。梗係好 chanting 係係好多 data 話會 increase 個 positive mood 嘅，同埋會令到你 relax 嘅，但 你冇唔記得？你做得 c h a n t i n g 時候，你已經擺低咗好多樣嘢。咁如果擺唔到低啲嘢咧，既然音樂咧係可以入多好多，因為佢有埋嗰啲歌詞，同埋啲歌詞咧係啊係嗰啲音樂嘅歌詞咧係逼住你，你唔可以譬如寫啊誒誒、啊、十篇文章咁樣，然後好多隻字裏邊，你差唔多係要令到嗰句字咧要重啊。咁而嗰啲字咁重嘅時候，當你 connect 到咧。 又又好得意嘅嗱，又亦都試過咧，有啲人咧係聽啲聖詩嘅歌，聖詩嘅歌，但係佢係冇信，對信呢樣嘢唔信嘅，咁啊睇到咧對佢嘅影響咧又冇咁大。但係同一個人咧係好信嘅，好虔誠，好信嘅，佢聽咧就好快到。呢啲咧又有好重要一樣嘢，同埋攞去比賽，譬如卡拉 OK 啊，邊度比賽咧？ 嗰啲全部度翻嚟啦，因為我同你講頭先同阿 k e n k 講咧就話，嗰、那個啲人咧佢哋本身係音樂家，啊相當出名嘅，咁啊變咗我係個 Visiting Scholar 就有得睇到佢哋認識佢哋啦，咁咁我問佢哋我話乜轉型下而家唔唔唔得嘅咩？點解就咁唔得嘅咩？咁啊咁佢話係啊。 佢話唔一樣啊！佢話佢話，因為其實佢哋練即係練 c h a n n e l 啊，或者練 violin 啊，練呢啲已經係一啲好奇怪嘅，唔係大眾化嘅嘅行業啦。佢可能做緊啲 classical music 啊，啲乜嘢咁。然後咧啊，佢、嗯、哋要彈到嗰個感覺咧，拉到嗰個感覺啊，彈琴啊，拉小提琴啊，拉到個感覺係嗰對方咧聽到嗰個 feel 係唔同嘅。咁而呢樣嘢好。 好高層喎，已經係咁。如果如果對方有另外一個拉得好過你，或者俾人哋一個唔同嘅 feel 好過你嘅咧，咁你個範碗咧就可以叫做爛咗啦，爛咗個範碗啦。咁所以佢哋就去追求呢啲咁嘅 connection 咧。咁我就我就去去去有得去留意呢啲嘢啦。咁我話：哇，你哋你哋連張凳咧都要換咗做對木凳啊！因為因為一個木凳咧。 嗱木凳就最平啦，木凳啦，啊誒咁啊變咗木凳咧，佢可以同個地下有接觸，同嗰啲好 ergonomic 即係乜都有晒喺裏邊咧，嗰啲咧 feel 唔到個地下咧，反而嗰啲凳咧係令佢冇咗個 feeling，咁佢哋就好願意去試呢啲嘢，因為佢成個飯碗冇咗，咁啊乜都試㗎啦，咁、嗯、變咗佢哋個個嚟晒呢啲嘢，呢啲嘢裏邊咧，咁咁咧就留意到咧呢一個呢一個。這個這個 呢個 connection 啊，係要令到喺裏邊咧，就係、是、教佢哋咧。譬如唔好淨係個腦去影響個手指公，究竟個手指公可唔可以影響個腳趾公啊？呢、这個先高層啊，就係、是、當畫條線嗱，畫、啊、條線啊，匿埋眼瞓咗喺度，或者匿埋眼坐咗喺度。如果坐喺度就木凳啦。咁然後咧就可唔可以畫條線？就係、是、由個手指公、右手指公去到佢左邊嘅左腳指公。 畫條線，跟完之後由左腳之弓畫翻條線去右手之弓，咁樣喎、啊。咁當我有得一路讀呢啲 data 同一路睇呢啲人士咧，係睇到就係話佢哋係嗰個成個訓練。咁呢呢一位咧 a n n o d a n g e Rodinger，Rodinger，R r O D I G R，佢係教喺 Julia 度啦。咁然後佢咧就去教啲人咧有,、這個這個、有嘗嘗呢啲個咁嘅 connection。咁同埋佢話你試下唔好咧。 即係試下而家即刻好靜咁样,樣呼口氣出，咁樣呼手出去。咁咁其中一樣嘢，好多人就發覺唔得，因為佢想佢想吸啖氣入去先呼。其實你嘅身體裏邊已經有有有氣噶啦，已經係可以咁噶啦。咁呢啲咧就喺個研究裏邊，即係接觸呢呢呢種人啊，呢種呢種人嘅又專家又又又又對音樂咁咁熟悉咧。 話俾我聽咧，佢哋佢哋 g u 又彈唔到，因為佢佢個膊頭啊出咗事啊，或者或者佢彈琴又彈唔到啊，因為以前嘅姿勢有咗問題，所以姿勢咧係唔可以夾硬嚟，即係當然應該要坐直啦。但係如果係夾硬,硬坐直同埋係自然坐直咧係唔同嘅。好多人咧好多肌肉啊大隻啊咁樣咁去到某個歲數咧，原來有肌肉萎縮呢樣嘢，呢樣叫做 sarcopenia 啊，可以肌肉萎縮。 咁啊，萎縮嗰個過程裏邊咧，佢就變咗由以前又大隻，變咗而家咧就細隻。但係你要留意到有啲人上咗年紀咧，因為佢個骨骼同埋佢所有係自然地企、自然地坐。佢如果唔自然識得去發發誒，即係發揮呢樣嘢咧，佢喺佢個國家裏邊咧就唔能夠擺啲石頭喺個頭上邊啦，即係用用個頸嚟拎嘢啊咁樣。咁如果嗰陣時個姿勢唔啱咧，就頸已經歪晒啦。 即係原來係有人喺出邊存在啦，係有呢啲有呢種方法，就係要自然坐直，唔係夾硬坐直。咁而呢一樣嘢嚟到 Juliet 嗰邊咧，就就變成咗係啲音樂家裏邊咧，就發覺佢個姿勢好影響佢個成個過程，可唔可以？可以佢個成個 career 可以有幾長或者幾短，俾呢個姿勢影響。 咁所以你唔好话啲少少地嘅嘢，你有时睇唔到啊。原来嗰样嘢咧可以影响你好大嘅，而你以为嗰个感情咧系已经摆低咗啊，只不过系夹硬摆低。你真系要去入去里边睇唔睇到样嘢？咁而其中一种方法咧，翻翻去个音乐嗰样嘢咧，就系攞啲好 sad 嘅歌嚟，啲好 sad 嘅歌，跟住然之后咧，当你去到下一个境界。 啊！即係好似啊，我頭先話眼淚在心裏流，你能唔能夠淚入去裏邊啲細胞？跟住就就千祈唔好話眼淚在心裏流，即係冇感覺喎。你係而家入去裏邊，你唔係唱俾任何人聽。眼淚在心裏流，此世怎么麼後？前事在心裏漂浮。 情意令人太难受，即系你系你自己啦，你自己试呢样嘢啦，咁你你就会变咗，你你就变咗即刻会 ch 自 challenge 自己啊！challenge 自己咧就系、是、你系咪真系啊、呃、出咗嚟？你系咪真系去放低咗呢件呢件事咧？啊、呃，你你另外你自己仲系一个啊。呃

佢、啊、就讲紧，如果去咗天堂嘅时候，你仲会唔会记得我个名？啊！跟住跟住，然后你又即刻转翻，即刻转翻去头先我话嗰、那个陈百强嗰首歌，系咪？咁咧，你就你就啊，你就会即刻去 practice 咗、啊，啊啊啊，即系 practice 到刺激啲细胞、啊，同埋你对嗰首歌熟熟唔熟啊？啊，好似我如果跳。 Chun mong O yu bao. Sum chung Hong ho Liu Ye come lu hun sub to. Come in now, Jun fang ho tears in heaven. That book of gum tea there. So Jun haka verse up. I must be strong and carry on. Cause I know I don't belong here in heaven. 嗱，你平時唱歌唔會攞完一段就即刻轉到第二段，跟住又轉翻去另外一段噶嘛？呢啲咁嘅叫做 s t r e s s challenge 啦，stretch stretch 去 stretch 去 challenge 佢啦，即係即係好似拉行自己睇下你究竟對嗰樣嘢有幾熟。咁然後咧，你熟得嚟咧，你又要記得啲音、哦，因為冇音樂啊嘛，清唱啊嘛。但你清唱冇人敢唱噶嘛，你係依緊自己身體。 你入緊去裏邊攞啲 sad 嘅歌嚇，睇下睇下究竟究竟係點嚇？咁、啊、然後咧就喺嗰度調整，抌咁啲垃圾走，等自己咧可以咧 strengthen 自己。呢啲呢啲呢啲研究唔多人做嘅，因為因為奇怪啊嘛。咁所以奇奇怪得嚟咧，我做咧係因為咧第一我攞咗個 funding 去做呢、啊、樣嘢啦，呢啲 private funding 啦。咁咁唔唔係好多錢去做嘅，但係咧。 但係佢哋裏邊冇呢啲專家去睇啲 data 啊，咁變咗我就接觸，我發覺呢樣嘢咧，即係拿拿嚟做啊，即係攞呢件事嚟做研究啊。其實好得意嘅，因為令到我啲女啊喺屋企裏邊都學多咗廣東話，同埋學多咗一啲英文嘅歌啊，同埋睇翻以前點解呢個 Eric Clapton 寫首咁嘅歌，點解呢個陳百強會寫啲咁嘅歌。 咁啊！睇翻啲 history 咧啊，Eric Clapton 个仔啦，咁樣咁樣走咗啦，一九九二年啦。陳百強啊，你哋唔使我講啊，你哋睇到佢嘅歷史啦。咁你會你會見到啊，原來好多味道嘅嘢學咗翻嚟，再唱翻俾自己嘅身體聽嚟，做揼走啲垃圾，清咗啲嘢咧，原來好有效嘅。咁啊，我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下個禮拜又繼續嘅，咁我就繼續 share 多啲呢啲音樂嘅嘢啦。好啦。 嗯，拜拜、mm,。Bye.